OK，歡迎大家翻到嚟 YouTube Channel 耳機音響小教室啦。咁喺影片開始之前，勞煩未訂閱嘅朋友幫我按讚、訂閱、分享，你嘅支持係我哋嘅動力，亦都可以令更加唔同各大廠商同埋品牌代理商見到，可以安排到更加多唔同嘅品牌嘅耳機啦，唔同嘅型號，可以去開箱俾各位觀眾睇，甚至乎幫各位爭取一啲會員啊，或者一啲獨家嘅優惠嚇。咁今日介紹嘅就唔係呢一 Sony 線呢個麗源。咁啊，呢個聽咗一排，煲咗一排，我稍後會開箱俾大家睇噶啦。但係今日要介紹咗呢對先，因為呢對都有一段時間到咗我手上。咁啊，全新未開封，我同大家一齊開封。我專登唔睇人哋啲視頻啊、測評啊，同埋唔睇嗰啲介紹，咁啊想做個真正開箱嘅感覺，咁啊可以第一眼嘅感覺嗱。但係首先佢包裝都係好靚嘅，但係多咗啲膠口喺邊，可能呢個一個小嘅問題嘅啫。哇！不過呢條 channel 我哋係講耳機嘅，唔係講呢個科技產品，唔係講 Cold Wallet。但係個 Cold Wallet 咧，有啲客咧就會擔心㗎啦，就話係咪都會 pad 到咁嘅咧？但唔緊要，嗰個其實係條膠邊嚟嘅啫。我睇有冇 cut 先，咁成張台得鉸剪，冇 cut 幾把鉸剪。好，唔緊要，我哋咁啊鯨鯊啦呢對啦，我就都收到2個禮拜，但係啱啱冇辦法，有少少忙。係啦，咁啊，首先封面有鯊魚嘅 logo 啦。咁呢隻嘢咧，咁佢就應該1000蚊左右啦嚇。咁啊800零蚊人仔，咁我哋打一打開先，解走咗條邊先。咁啊，佢呢個單元數目咧，其實我估計應該係取代之前麒麟嘅，咁就3圈一平板。咁啊，彌補咗平板低音嗰方面唔夠咯，因為有啲人嗰陣時話平板冇低音，咁啊加多3個圈，玩法個可玩樂性高好多咯。咁今次就轉咗呢隻盒，唔係磁石盒。因為拱咗起身咧，就驚佢拱起咗啦。咁好好啊，佢整多咗張正片紙保護住隻耳機，費事刮花。咁啊，幾中意呢個設計啊，幾靚。個面頭有啲似珊瑚嗰啲面啦，咁都可以同時氣孔啦啲位置啦。咁啊，跟嘅耳膠都比較多，耳面啦，咁啊12對耳膠，3對耳面，係啦。咁啊大中細，大中細，大中細。咁呢個貌似好似冇得換 filter 喎，俾咁多耳膠嚟，我哋望一望先。咁有個佢自己嘅收納盒啦，就擺咗佢條線材，同埋有個掛繩。咁條線材就做咗呢個5針嘅設計嘅，可以換線，可以換插頭。咁估計就係4.4啦，3.5啦。4.4嘅推力係可以大啲咯。sorry 啊，按到支腳㗎，按到支架。點唔係喎？係可以換 filter 㗎喎。3.5、4.4，咁就
我先黐住咗條膠邊，應該係唔緊要。咁就係咯，我就咁諗咯，冇理由唔可以換 filter。佢有啲平嘅係都有得換 filter 而家。咁可能係啊，有少少潤滑劑喺度，可能我扭唔到。係啦，咁啊3對 filter 一樣。咁啊2篇嘅設計，好，啲 filter 收翻埋先，因為咧，尤其是平板啊、動圈啊，喺未做一個足夠嘅煲機咧，係唔會聽到有任何嘅分別㗎。一定要做咗一個煲機之後，佢先會聽到一個比較明顯嘅分別。咁啊，改良咗啦，而家佢插頭咧插咗咧就緊咗好多啦，同埋再有個扣係啦，因為以前成日話鬆啊嘛，以前用話嗰個萬能嗰個插頭咧，因為可能好多唔同嘅地方供應商 supplier 啦，咁佢而家用咗呢個就會緊咗好多咯，係啦。咁仲有個呢個下邊應該冇嘢啦，係啦，冇嘢啦，就有咁多對以棉而膠啦，你可以望一望。咁呢個就應該佢本身嘅 T 套嚟嘅，係啦。咁呢個咧，呢個膠軟身啲啦，同埋長啲，條管闊啲。咁呢隻就比較似本身個以前用開隻，呢隻就 T 套啦，呢隻用過啦，聽過啦。呢隻都係以前標配嗰啲啦，估計標準跟嗰啲，係啦。跟住呢度就有個盒，其實個盒咧好似做細咗個，認為。如果擺埋條 adapter 應該未必夠位嚇。3動圈一個平板，攞4.4試一試，煲佢試幾日之後再話俾大家知，係啦。咁就講埋啲基本資料核心數據啦。低頻10.5mm 第2代杜披複合振膜動圈。中高頻有個8mm 嘅 PET 振膜動圈啦。高頻有個6mm 嘅導胎振膜動圈。極高頻有個6mm 嘅自行研發嘅平板單元。究竟呢個會唔會係千元殺手咧？其實而家啲大數據幾勁，我淨係啱啱搜尋咗一個相片咧，喺啲 TikTok 啊、YouTube、抖音啊已經彈咗出嚟，話佢呢個推薦彈出嚟，我睇啦，係咪呢個千元殺手咧？係啦，呢句我就睇資料嘅，係啦，呢個我係話似3門嘅設計咧，呢個叫做金屬鏤空嘅腔體啊，我好中意佢呢個感覺，同埋我好中意 TRN 嘅產品咧，打磨得比較好，唔會話介意吉儀水晶寶石鑲嵌嘅技術啊，你可以仔細望下喎，我 zoom 俾你睇，入邊係有啲反光點啦，係啦，係喎嗱，你要放大睇就睇到啦，啲寶石嘅感覺咯，係啦，好，咁就試完再密切話俾大家知，可以留意我哋下段片，煲佢。
係啦，可以換嘅 filter 可以換，放心係啦。頭先嗰個可能係扭得比較緊嘅。咁就佢嚟緊咧，應該都有個我有興趣試嚟緊有個新嘅藍牙耳掛，係啦，大家可以密切期待一下，睇下嗰個係咩嘢嘅聲咯，咪可以留意下咯。咁我公道啲啦，我就用翻我平時嗰個 嗰個耳膠，我中意呢隻耳膠咧，我用呢個去做一個測試，咁就唔會偏差咗耳膠嗰個聲音咯。咁我當然啦，最後咧我會用翻我自己最愛嘅 Artisun 嘅耳膠去做一個測試，係啦，我亦都有啲板啊，係啊，啲其他唔同嘅材料，有啲話抗菌嘅材料，我都會換落去做一個測試啊嘛。試完再話俾大家知佢個實際個感覺嚇。咁因為我見佢個濾管長短咧，應該其實都會有對聲音有個影響嘅。咁我嘗試一下煲之前聽一首歌，再嘗試下煲之後聽翻同一首歌，咁去試嗰個感覺先係最認真咯，我覺得啊。咁下段片見啦，仲有另外一隻都係 TRN 嘅，到咗我試完再影俾大家睇，拜拜。